落班啊，過嚟食個河麗兒。河麗兒其實嚟過好多次啦，環境又冇好講啊。呢邊嘅即係如果約會啊聚會肯定一流啦。今日同我朋友相識10週年啊，搞過嚟賀佢啊。咁就點咗幾個餸啦。呢個湯泡飯係新菜嚟嘅，梅頭叉燒，仲有佢個吊燒雞啊，最出名啊。咁試下個蝦仁先啊，蝦仁好大啊，但係唔知點解琴晚我覺得佢就有少少鹹咯，即係琴晚個餸係咪換咗廚師啊？都偏鹹啊，叉燒甜到仆街，仲有隻燒雞又係皮係幾脆嘅，但係我覺得好似冇以前咁好食，唔知係咪錯覺啊？仲有呢煲飯咧，我最後係冇食晒，好鹹啊，因為啊，即係所以就冇食晒啦，食咗一半啦。兩個人都食唔晒，個蛋撻冇味啊，唔知點解啊，頂佢老鼠，唔甜唔鹹咁，唔知要搞乜，食剩好多啊今晚，下次真係要諗過再嚟，係咁啦。